欢迎收睇东张西望，今日咧就系平安夜啦。咁但系咧，寻日喺深水埗嘅港铁站就一啲都唔平安啦，因为有一名男子怀疑咧，因为感情纠纷咧就虐打佢嘅女友，佢仲一脚踢落去，非常之凶狠啊！系啊，个女仔已经瞓咗喺地下啦，但系个男仔咧依然唔停手，继续踢落去。旁人想拉住佢啦，点知俾佢打埋一份添啊！嗱，据了解咧，被虐打嘅女子咧，佢系越南人嚟嘅，咁其后咧亦都送咗去医院嗰度治理噶啦。唉，圣诞应该开心，点解搞到咁嘅咧？咪咯，应该化悲愤为食粮啊嘛！圣诞节梗系要食好嘢啦！一年五日的冬日美食节开锣了，但是场面都比较冷清，看看排队的人竟然得十几个。那想着会抢些什么先？不会抢了，都不用抢那么久，你说真的那么少人，最重要有些特价优惠那些。有些一元优惠，一会有一元那些海参啊，一元鱼翅啊，那些吸不吸引到你呢？都挺吸引的，抢到就抢。等到頸都長，十點終於入得場啦！一個兩個，好似唔使錢咁，而佢哋就先拔頭籌，一蚊優惠攞到手啊！咁多年第一次去得到平嘢啊，一蚊支啊，真係好正咯，好開心咯！係啊，雖然我係我唔識煲嘅，我都俾埋佢噶啦，我得閒就去屋企飲啦，好啊！係啊，冇噶啦，冇噶啦，俾一蚊我，俾一蚊我啊！唔係啊嘛，冇啦。講啦，行二十步啊！卡我，係啊，明日邊日瞓嘅咋？聽日早啲嚟啊！咁一分鐘都唔夠，我哋叫佢準備一蚊，佢哋就全部攞一蚊出嚟，就賣曬二十包呢個魚翅啦。我哋原價係138蚊嘅，咁啱啱好咧就二十包，今日就掃曬啦俾人。人流你滿唔滿意先？人流就唔係咁滿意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其實同期喺工展會都有擺嘅，工展會個人流就可能就會比較犀利啲。搶唔到都唔使頭耷耷啊！仲有大把平嘢等大家慢慢執。矜貴食材好似鮑魚煲同鵝掌就買二送一，10蚊嘅巨峰提子，平均100蚊一罐嘅野山鮑魚，總之一個字抵啊！疫情之下冇得試食已經係常態，所以參展商都出盡奇招吸客噃。隔住個口罩都聞到啲香味啊！仲要將啲海味曬冷添，會唔會喺雲雲個檔口裏面先勝一籌咧？往年咧，我哋咧有擺熟食嘅，咁今年食唔到啦，因為往年我哋煮咧就聞到陣香味，就自然帶起我哋啦。今年因為煮唔到嘢食，所以我專登打咗幾把大風扇，吹香啲味，等啲顧客嚟聞到陣香味，自然吸引佢哋過嚟啦。係，真係啱啱等一行埋嚟，真係哇！梗係有啦，個個都哇好香啊，隔住個口罩都聞到，個個都咁講。仲有你估唔到嘅鋪頭喺度擺檔啊，務求喺食品市場分一杯羹噃，好似呢間藥房咁啊！今次是第一次擺嘢，咁我哋想試下擴充我嗰個業務啦，想俾大家知認識到我哋有其他嘅日本直送嘅零食啦、貓嘅零食啦，係啦，咩都有多元化嘅。我哋咧喺日本咧有一個好好嘅網絡啦，咁所以我哋好多產品咧係日本獨特嘅直送嘅產品咯。我哋咧今次咧就有呢一個嘅有田熟成雞，呢一隻雞用咗60個飼料去養殖出嚟嘅，而且咧係經過熟成，所以佢啲肉咧特別軟。人流係就疏落咗啲，但市民反而行得鬆動咗，連帶買嘢都手鬆咗噃。室內唔會曬住啦，同埋人流都唔會話太過逼，所以都可以。而家700蚊到800蚊到啦。100蚊。一個嘅100蚊幾多？有15個。哇！開心曬。係啊。平安夜，室内买美食，室外去玩水。湾仔海滨水上活动同康乐主题区今日正式开放，喺海滨位置就可以坐住黄鸭仔船游惠港，够晒超啊！之前有冇试过踩呢啲咁嘅艇仔啊？其实，第一次嘅，今日第一日啊嘛，想体验一下。系啊，会唔会觉得好紧张？因为香港真系好少呢啲咁嘅水上活动。都好紧张，我惊你跌咗落水。呢度總共有20隻船，分為2人船同4人船，每節可以玩45分鐘。2人船每節成為200蚊，4人船為280蚊。新開張期間仲有優惠，半價就玩到啦！終於都同我玩啦，好緊張啊！OK。場地負責人就話：呢個地方喺防波堤後面，四邊都有陸地圍封，所以水流較靜，適合進行水上運動。不過試玩嘅時候好似唔係咁噃。
有啲驚啊，其實好大浪啊，覺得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踩到出嚟，最出可以睇到呢個維港嘅全景啦。但係咧，我發現停咗隻艇仔之後咧，呢度真係幾大浪噶，同埋好似有啲暈船浪啦已經。日頭嚟玩，可以好清晰咁望到附近嘅高樓大廈，喺岸上面又可以對住船仔打卡影相。夜晚嚟更加可以欣賞沿途燈飾，別有一番風味啊！冇曬力啊！冇曬力啊！我覺得咧飄下飄下又浮下浮下搖下搖下好玩。喺個維港嗰度又睇下啲維港風景啊，即係都幾特別嘅。因為平時我哋之前踩呢啲船咧，係可能喺啲農莊啊，喺啲湖面啊，咁係平靜啲，同埋個空間細啲嘅。你覺得值唔值咧？呢個價錢抵唔抵啊？值嘅，值嘅，值嘅，真係值嘅。即係因為其實而家又困住咗喺香港咧，你冇其他嘅活動噶啦。咁如果有呢啲活動，我覺得其實幾好嘅。呢、這個假期真係有好多節目，亦都喜事重重啊！好似我哋嘅藝員同事張秀文咧，尋日就同金融財進 Billy 拉埋天窗。嗱，咁佢哋嘅婚禮咧都算係低調啦，好多台前幕後嘅朋友咧都唔知情。不過呢對新人嘅金牌媒人阿 Bob 咧，當然就有被邀請啦。嗯，恭喜曬秀文咧，正式成為皇太啦！呢邊廂咧女神封盤啊，另一邊廂一班男神就有新搞作喎，因為男神廚房正式開業啦！经过一轮餐厅实战之后，五位男神呢一晚终于迎嚟佢哋嘅 VIP。我哋嚟啦！都姐同 Ivana 为咗嚟临呢一场盛宴都做足准备，不过响个肚度啊！同埋我都特登今日全日都冇食嘢，系为咗食呢一餐。系我知道一定系好丰富噶啦。以我哋即系拍厂嗰个经验咧，系食到饱到滞噶。我都会挂住阿关 Sir 嘅甜品啦，但我又会挂住阿 Aska 嗰个 rap 啊咁样，都好期待噶。咁样同埋吴允龙嘅咖喱，你有冇挂住啊？就冇啦，因为上次食完漏到而家。呢一晚各位男厨都有神秘嘉宾嚟撑场，输厨艺唔紧要啊，输个阵势大啊嘛。唉，使唔使咁型啊？大家 final battle 啫嘛。有冇啦？唔識煮嘢食，要擺個 pose。擺個咩？擺個 pose。我想講嘅俾你窒咗，係啦。聽下咩？擺唔識煮嘢食，擺個 pose 啊嘛，起碼。我覺得你煮過好好食喎。冇你咁好食。That chicken。我覺得煮嘢食最難，唔係煮嘢食最難嘅地方係。就係煮嘢，我覺得好食呢樣嘢就要等啲食客嚟決定啦。咁我哋自己講好食，其實冇乜用啦。佢靚仔得㗎啦，你估嚟嗰啲真係想食嘢咩？嗰啲 fans 嚟㗎嘛。大家鏡頭前就握曬手話係 buddy， 不過事實係爭冠軍爭崩頭咯。大家真心講，到底邊個想贏？我咯，大家都想贏，個個都想贏，真係冇人唔想贏噶。嗱，不過咧，大家嘅心唔想贏，唔想要，唔使擔心，你唔會贏嘅。想睇各位煮嘢食，記住留意聽晚8:30男神廚房開業啦！你哋咪坐喺度啦！一年18場嘅軒仔20年演唱會，尋晚迎嚟首場，皇上軒仔先嚟快歌熱舞炸裂現場，加埋佢外套內嘅超 deep free 打扮，全場點可以唔升温啊！軒仔再換上另一身紫藍色露背西裝，性感登場，絕對有前又有後。軒仔今次仲好感激兩個人嘅到嚟，因為疫情，所以我同我爸爸媽媽已經分開咗年幾兩年嘅時間冇見啦，但係好開心，今晚我爹哋媽咪都在場，多謝我媽，多謝我媽生我出嚟，同埋最近咁難得嚟到香港都住得咁清淡。大家有冇睇朝頭早嗰啲英黎早餐啊？話曬頭場嘉賓來頭認真唔少嘅。
3年前喎，今次我已經第二次做你演唱會噶咯喎。喂，李軒樂係咪嗰啲人緣唔係幾好啊？嚇冇 friend 噶，乜請嚟請去都係我嘅。咁我中意你嘛。好開心，真係因為 Kelly 對上嗰次做完我演唱會嘉賓之後，其實都好少見到你啦，喺公開場合。係，不過我有留意你 IG 嘅喎。係咩？係啊，佢 IG 好中意 po 嗰個你個姐姐啊嘛，煮個鐵餸好獨特噶嘛。係。不過其實我想請佢啊，即係咧佢即係佢冇啲同鄉可以介紹，因為我都想好似你咁越食越瘦啊。點㗎？如果你中意食得清咧，我有一個人介紹俾你，你唔使請佢，佢好中意幫你煮，我媽。Auntie 啊。我媽呢期煮嗰啲英泥啊、水泥嗰啲早餐咧。真係㗎，食落去乜味都冇嘅。翻嚟第二節嘅東張西望，一齊睇下車 cam 片先。呢個白色七人車咧，喺太古城附近轉彎嘅時候突然失控噃。架七人車咧就先撞去路膊，然後再鏟上行人路啊，導致兩個途人受傷。好在傷勢唔嚴重，更加好彩就係當時隔離條 link 咧冇車經過。啊，太古城咧有住宅有商場咧，人多車多啊，好彩只係兩位途人受輕傷啫，即係同死神擦身而過。死神當然就冇人想見到啦，咁但係食神咧就另外一回事啦。32蚊、28蚊、27蚊，兩餸飯大家鬥平，絕對價低者得。不過咁嘅價錢唔算低，因為低處仲有更低。15蚊一盒飯，每到中午，呢間位於深水埗嘅燒臘店門口都排咗長長人龍，食客都嚟買堪稱係全港最平嘅燒味雙拼。一個字形容就係抵，咁大盒又真係食到飽喎，真係。一日三餐都得噶，可以。一個禮拜買幾多次到啊？係兩次。慳到幾多啊？俾一餐。咁就好過買餸啦。15蚊我諗啊，慳咗兩個飯噶啦，就你如果茶餐廳都要30幾蚊一個啦。可能係豬肉嘅內貨價貴，叉燒同燒肉單雙拼同樣要賣貴3蚊，成為18蚊。不過一盒燒味飯20蚊唔使，難怪食客一個接一個，師傅斬完一刀又一刀。攰唔攰啊？都攰啊！成朝喺度斬冇停嘅，又熱。高峰午飯時間可以切到幾多隻雞啊？冇數嘅，大約50隻到啦。一日高峰買幾個飯盒？呢啲咁嘅飯盒4箱咯。即係幾多個？大約啊，2000個到咯，差唔多。係啊，難呢啲啊，冇開頭都好，而家都係問下啲人，人哋都有啲唔信啦。哇，唔係嘛，咁平嘛，係啊。燒臘店係喺疫情初期以低價吸客，不過加下幾乎都嚟到後疫情，點解唔乘機加價呢？老細話唔加，我哋唔加噶啦，一街坊啊嘛。反正深水埗你賣得貴，個個唔係好多人買啊嘛。又加上呢度比較多基層，我哋又有公開啊，佢哋有嘢食啦，咁啊大家都好咯。其實有冇蝕住嚟買咧？都差唔多，唔會點蝕到去邊。不過有時蝕都冇辦法啦，老細咁講啊。唔該，要個2餸飯。唉，又到晚飯時間啦，好肚餓啊！要個雞翼定係豬扒好咧？定係營養啲，要芥蘭或者椰菜咧？啊，咁多選擇，我樣樣都想食啊！你食乜嘢？2餸飯喎，17蚊喎，2脆肉花雞喎，嚇，嚟睇啊！17蚊，我有冇聽錯？呢間係深水埗區嘅食肆，2餸飯絕對係平絕港九。雖然只得10款餸選擇，而且正做外賣，不過顧客一樣咁捧場。你覺得有啲咩覺得係最好食啊？見到雞翼、豬扒同埋排骨咯，苦瓜啦，同埋蘿蔔嗰啲啦。大鑊頻頻炒，因為每日要準備成300-400個飯盒嘅餸菜咁多，而全部都係由呢個中央廚房負責。今日預備咗啲咩餸啊？薑汁炒芥蘭，涼瓜牛肉同埋椒鹽豬扒。8點開始做準備功夫，至少要3個鐘先煮好。咁一個晏晝嘅嘢，我哋大致上都煮曬㗎啦。將一個個嘅飯格排好就可以送落店鋪，不過價格定位17蚊 ，budget 極度有限，備料方面就要左度右度。係我哋以前喺出邊做嘢，搜羅曬一齊，睇有邊啲可以適合呢間公司嘅價格出得到嘅，咁啊我哋睇下個成本係幾多，做唔做到，可以做到我哋咪做咯。
我哋可能會睇翻，咦，究竟咩魚會平啲啊？或者誒豬嘅咩部分會平啲啊？咁依排豬腩肉平，我哋就會落豬腩肉。可能成本啊、肉價、菜價、雜貨、米價，咁通通我哋都要計翻，咦，究竟做唔做到依個菜式？不過你話蝕，暫時嚟講都賣每個飯可能賺咗2蚊。兩餸飯賣$17，比其他同類嘅平咗起碼$8。咁做唔係為咗同區內嘅兩餸飯店搶客，而係希望幫到有需要嘅人士。$17兩餸飯其實都係想幫多啲基層嘅家庭啦，同埋啲長者為主。可能自己細個都會比較低收入家庭，咁我都想盡一番綿力，可以幫到有需要嘅人。你几常嚟啊？一个星期都有3-4日噶。你最中意食咩餸啊？都系瓜瓜菜菜嗰啲啫，即系肉食嗰啲啊，尽量少。嚟咗得几个月到啦。哦，一个礼拜嚟几多次啊？嚟6次啦。一个礼拜嚟6次，悭到几多钱啊？咁啊，悭到都有几百蚊到啦，悭到200-300到啦。唔知賣得平，有時仲索性免費。每日下晝2點幾，呢間餐廳大排長龍，原因就係有個派飯活動，每日限派100個。海仔海俊傑就係呢間店嘅義工，一有時間就會落鋪負責派飯，親力親為。香港地而家咧食個飯咧真係好貴嘅，香港要揾食真係艱難嘅。咁你話如果一日可以 free 到一餐兩餐俾佢哋咧，其實講緊一個飯盒都成40-50一個，甚至乎50-60一個。咁如果一日可以慳到$100或者$102咧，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幫忙嚟嘅。蝕本啊！蝕本係老闆喎，唔關我事喎，我付出勞碌嘅啫喎。3點正式開始派飯，轉個頭已經派清光。謝謝。唔好客氣，食得開心，最緊要食飽，食得健康，做下善事啦。因為好多貧窮嘅上咗年紀嘅朋友仔，咁佢哋都好需要每個人嘅幫助，咁我哋就可以盡一少少嘅綿力。我今日咧就係嚟勞動嘅啫，又唔使我煮，我負責不飯派飯。當你以為$17已經平到貼地，原來仲可以低啲、低啲、再低啲。你覺得咧，$11可以買到啲咩嘢食啊？$11，依家未買到嚿豬紅咯，$10唔使$11添。我買菜咯咁樣，$11買豆腐咪可以咯。當尖沙咀買支水都要$10嘅時候，呢間泰式餐廳喺啱啱嘅11月，香噴噴嘅魚香茄子飯、熱辣辣嘅香茅豬扒飯都只係賣$11咋。點解會過嚟呢度買飯盒嘅？唔係見到個牌啊嘛，$11啊嘛，見到個牌咪$11咁平咪買咯。你出面都$40啦，啲豬扒飯。你而家尖沙咀區$11嘅飯盒真係好少有噶啦，就呢一間餐廳都冇噶啦。擺個菠蘿包你要$12啦。$11飯究竟點樣煉成？先嚟魚香茄子，將肉碎炒香，倒入秘製醬料，醬汁煮到夠結，就可以加入提前炸起嘅茄子啦。为了不想客人等得太久，煮的步骤要快而准，备好的饭淋上鱼香茄子只需要10秒搞定。香茅猪扒相对花时间少少，将腌了整晚煎到外脆内软的猪扒切件，然后抌走猪油的部位，摆到靓靓仔仔，淋上酱油，撒上葱花，大功告成。Thank you。哇，饭的份量都很足够啊！咁我等我数下有几多片猪扒先，有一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都有成6件豬扒嘅喎，$11咧，估唔到都買到個咁足料嘅飯盒啊！以$11嚟計，因為我哋諗到就係11月，不如做$11飯盒啦，咁就開始咗呢個時間啦。咁去到譬如而家慢慢開始之後，大概12月咯喎，咁12月我哋會點做咧？咁又話不如做$12飯盒啦。咁而做嘅數量其實我哋就冇乜所謂嘅，譬如有陣時可能係買得幾十盒，甚至乎多起上嚟可以賣過100盒，咁我都照賣嘅。餐廳只會在每個月其中一兩個禮拜提供$11飯，而且2點半先開賣，有街坊一早嚟排定隊。雖然過了午飯時間，不過遲啲食唔緊要。你想食啲咩啊？邊個豬扒飯？
十一月優惠過咗唔緊要，十二月一樣有，由27號開始到1月2號。不過就著兩加1蚊，賣12蚊。既然11月賣11蚊，12月賣12蚊，咁1月就一定要問呢條大家都想知嘅問題。1月咧，下年之後又點樣呢？一月仲傾緊，咁可能到時是會唔會1蚊呢？又或者是用咩價錢加1蚊都唔定咯。十零蚊就吃到一餐啦，既飽肚又可以暖粒粒過聖誕，真係非常之好。聖誕節咧係普天同慶噶嘛，唔單止食啊，我哋都可以關心一下咧身邊嘅弱勢社群。簡單嘅一句聖誕快樂都可以表達心意噶。所以我哋咧都想代表東張西望同大家講聲 Merry Christmas， 拜拜。